哇！你隻眼唔係我頭先整到你係嘛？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嚟我俾你睇跌打。都話唔使咯。好聲啊你！得啊，你放心啊，頂一順，頂一順。放低我啦，我冇事嘅。哎呀，擺低我啦，你唔好死頂啦。得。去嗰度，快啲快啲！擺低我啦，我冇事你都話。睇住。哎，你冇嘢啊嘛？哎呀，你真係發燒啊！我冇嘢咧，顧掂你腳先啦。有咩睇跌打？哎呀，睇咩跌打？扭親嘅嘢，翻屋企攞啲藥酒捽下咪得咯。聽我而家死頂嗰個係你喎嚇，腫到咁，咁樣嚇？邊度啫？邊有事啫？哎呀，翻屋企捽支藥酒冇事噶啦。幾時學得咁婆媽噶你？係咁啦，你扶我翻屋企啦，我煲盒仔茶你飲。好，我上去幫你捽啲藥酒啦。嚟，咪住，我去煲落盒仔茶先。唔使煲啦，你坐低，我嚟捽隻腳先啦。唉，何師奶，你話俾我聽，你啲鐵打走去邊啊？係噃，我去攞。唔使攞啦，你坐低先啦，唔好咁硬頸。你話俾我聽喺邊度啊？響嗰邊個玻璃櫃下邊嗰格。係咪呢支啊？係啦。點啊？你有冇事啊？我梗係冇事啦，睇個樣都知道你有事多過我啦嘛。你腳腫到咁樣，隻眼又瘀晒，我又係重手啲嘅。算啦。好痛啊冇事，你又唔係有心嘅。黃師奶，我真係再一次向你賠罪啊！對唔住，唔好意思啊！我個人咧唔係咁衰噶，我真係衰眼瞓噶咋，一瞓起覺上嚟咧就老豆姓乜都唔知啊！你話邊個叫醒我，我真係兜除於嗰啲嘢，下次唔好制添啊！我咪真係打。文迪。喂，你打我啊媽！再記起回憶中夢寐，是你的感情，原是一生最美。縱是有距離，還是有顧忌，都不放棄。若有一天能好好預備，讓我的感情重遇你冷戰的，只需要看真我。